唉，我又激嬲咗媽咪啦！聽講咧，爸 B 咧話咧去淘寶訂咗一個手機 mon， 希望可以整翻，唔知整唔整得翻咧？呢個就係淘寶訂嘅嘢啦。開下睇下先。哦，呢個手機芒啊！哇，好似買多咗一個手機電池喎。吓，呢個手機芒咁靚咁新淨。唔得啦，我嘅爸 B 咧就幫我整緊啦，睇下整唔整得翻啦。哇！呢個已經裏面爛晒喎。如果用新嘅話咧，咁就好啦。下次唔好就激嬲媽咪啦。知道啦。好啦，依家換一個電池先。嗯。好彩至買定個電池啫。好啦，舊電已經裝好咗。呢個就之前舊電，依家用一個新電，呢個唔係原裝。呢個就新電。試下等等。哇！終於搞完啦，快啲開機試下啦！
啦，三晚叉咗電，要睇下有冇電先。哇，84%啊，可以開機啦。着到啦 ！Yes， 中咗啦！仲要睇埋裡面嘅資料，仲可唔可以用唔用到先？同埋睇下快唔快先。咦，用到喎！再嚟。哇，都睇到啦！試下先，睇到先。可以喎。OK， 呢度試下啲聲先。哦，聲大細聲正常。可以啊。OK。好 OK， 得啦，閂翻機佢。OK。閂翻機佢可以搽膠水，黐埋個膜。嗯。要搽膠水先得㗎。好啦，搽埋。最後啦，搽膠水。最後一個步驟。最後啦。紙俾我。啊，紙。嗯。應該差唔多嘅喎。嚟啊，圍嗰個圈圈啦。哦，圍一圈㗎要。係啊。嗯。好。好。個冚最後。得啦。哦。爭啲嘢未做。咩做？好咧。最後啦，冚埋佢大功告成。完成。唔好扯斷。係啦。好。好。完美啊，簡直。我黐埋佢搞掂㗎啦，用橡筋綁住，以便就裂。搽完膠水，再綁埋個橡筋，咁就可以復原啲資料啦！太好啦！今日我講嘅片段完畢，再見。未得㗎，仲要幫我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